日我就約咗 Carly 食 brunch 啦，而家咧我就要行去呢個 SkyTrain Station 同佢 meet up 啦。因為今日係去 downtown 咧，所以我就冇揸車。再加上咧，你見到我地下見到雪，Vancouver 鏟雪鏟得唔係幾好，所以咧我就決定都係唔好揸車去邊。終於到咗啦！咁呢個係我哋個 station 啊，頭先出嚟嗰個。之後咧，原來個 restaurant 喺呢一度。咁如果揸車嘅朋友咧就要小心啦，因為有好多 black guys 啊。咁你個 tire 唔係 all season 或者 winter tire 咧，咁你就要好小心，好小心。見到佢啦！入嚟啦！咁我哋而家已經坐低咗啦，佢喺度睇緊 menu。呢杯係 hot chocolate， 之後我嗌咗杯 Americano， 佢俾咗個曲奇仔我。呢個係 fish and chips， 之後嗰個係 steak frites， 之後呢個係我哋嘅 sauce。我哋而家開餐啦！我哋而家要出發去溜冰啦，耶！我哋而家喺 downtown 經過咗棵聖誕樹，事隔1年，我又嚟呢度溜冰啦。今次上面見到雪咯。咁 skate rental 就係5蚊嘅。因為我平時中意着呢個 figure skate，咁我就租咗呢個啦。Walker 就25 cent 一個啦。佢唔着褸啊！唉，好佩服啊！睇下我着成點，佢着成點。準備好去溜冰啦！好搞笑！佢頭先用呢個嘢碌過嚟啦，哇！佢唔會跌落去，我驚前面嗰一跌咯。佢跌落我度，我驚佢跌完之後我哋撞埋落去。好搞笑！頭先有兩個人喺前面拖住手啦，跟住有個人要過去，之後佢喺佢哋拖手嘅下邊過咗，踎低過咗。我哋要走啦！喺我哋走咗之後，佢終於變咗藍色啦。之後溜完冰，我哋隔離就係呢個 art gallery 啦。咁而家就入去睇下佢開咗未？呢個係 the ticket price。而家係 downtown 落完雪嘅樣。佢依個係一啲都唔凍啊！喺京東，頭先凍到腳趾都冇知覺咯。彈咗。入去望一望先。買完蛋糕又離開啦，入邊好靚。而家咧又翻嚟呢個 Vancouver Art Gallery 啦，得
噔噔。貼合我哋今日嘅天氣啊！你哋覺得呢兩個係咪同一個地方？我覺得佢哋呢兩棵樹好似同一棵樹嚟。突然間勁似嗰個《Hunger Games》入邊嗰個，好似置身咗喺呢個《Hunger Games》入邊。香港呢個比較 creepy。條片聽到佢講話想同棵樹影，就即刻冇咗。今日咧就係冬至啦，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就要返屋企食飯啦。好啦，咁今日嘅 vlog 就到呢度啦，拜拜，講拜拜啊！拜拜。今日冬至返到嚟，見到準備好多嘢。落緊雪啦又，而家又落緊雪啦。咁我頭先咧就送咗 Curly 去呢個 SkyTrain， 咁我而家咧就返屋企啦。好啦，今日就咁完啦，拜拜。